喂，下個禮拜我哋籃球精英賽實點啦，有我香港代表做得分後衛，有你巴基斯坦代表做大前鋒，有 Adam 去尼泊爾代表做控球衛，實點。贏咗，我哋就可以有香港青少年代表隊嘅選拔資格。我哋又近咗入港隊嘅夢想。唉，我哋一定贏。但係你覺唔覺得呢排 Adam 換波成都升得？ Adam，姐姐，做咩我睇我電話Adam，聽我講，企硬唔剔嘢，向毒品說不。你唔記得咗我哋夢想咩？係一齊入香港代表隊啊！依托米子食咗變喪屍，死咗都冇人知啊！你唔好一時衝動嘅斷送未來噶。喂 Adam，我哋一條 team 有啲咩咪講出嚟咯，你一齊解決。我頂唔順，就因為我皮膚黑，就係我嘅口音，成日會俾啲同學笑。最難頂嘅係中文真係太難，文言文就好似火星文。使乜機啊？你個 friend 我咪就係火星文代表咯，等我教你份咩？我啱啱嚟到香港嗰陣時，啲廣東話淨係識講多謝同埋唔該，但係我而家已經識學，陣間就等我教你廣東話嘅功能俾佢啦。我哋一條 team 一條心，有啲咩咪一齊搞掂佢咯。你唔記得咗我哋嘅夢想就係一齊入港隊咩？歧視、怨壓力或者係人生嘅難關，但毒品永遠唔係解決方法。夢想值得你用清醒嘅頭腦同埋健康嘅身體去追逐。